好啦，大家見到呢個東西咧，就係晾衫架，戶外晾衫架。咁呢個品牌咧，就喺英國咧，應該係算係最出名嘅。咁我搜集咗都一段日子啊，咁最後就買咗呢個牌子啦。咁網上都仲有其他牌子嘅，即係例如係維特啦，仲有幾隻嘅，有啲係本土㗎啦，有啲係外地㗎啦，新加坡啦、美國都有嘅。咁呢個品牌咧，就我見我附近啊，同埋有陣時有啲二手鋪咧，或者marketplace 咧，有啲人放出嚟嘅，二手嘅，但係睇落都好新嘅。咁搜集咗一輪之後，最後就買咗呢個啦。咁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係比較真係比較大嘅，即係比較係粗身啲嘅。你睇下，大家睇下嗰個柄啊，嗰個身個柄啊，你睇我隻手都唔係算大㗎啦，咁但係都係啱啱好攬過啦。咁同埋佢本身係有連埋嗰個插地嗰個 spike 啦，佢哋叫咁，同埋有個袋送啦。咁如果佢仲有啲再貴啲，有陣時有啲貴嘅 package 咧，佢有埋個晾衫嗰個衣夾嗰個袋包埋嘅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好方便嘅。咁而家我係點樣晾咧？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晾嘅。咁咁啱左邊同右邊嘅欄咧就有位俾我晾到掛到條繩啦，咁就都 OK 啦。咁但係就有限啦，就唔係太多位啦。即係如果你想洗好似今日好太陽啦，咁你想洗埋被袋啊、床單啊，咁都唔得噶啦。咁翻嚟呢度啦，咁今日我就將呢個嘢就插落去嗰個地嗰度啦。咁呢個有幾大咧？呢個就60米啦。咁係佢個線總長度60米啦。咁插落個地度就加呢個嘢，跟住咧你如果唔好天或者冬天咧，你就收埋佢，或者成支拎上嚟擠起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就先要喺個花園度揾個位啦。好啦，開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先解開個袋啦。裏邊有咩咧？小心啲啊，唔好整斷呢啲線。呢個線就係嗰個靈物嘅。有一個咁嘅袋啦。咁佢應該仲有個係嗰個架嘅，我又唔覺喎，喺邊咧？個架就喺呢度喎，原來好似喺呢度喎。哎呀，要小心啲啊！小心啲落去。係啦，就喺呢度喎，唔係好大個嘅啫喎，原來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咁多嘅啫喎，佢有個鏈嘅。係啦，咁小心啲拆出去，好似〜呢個釘書機 ，OK， 好啦，咁打開釘書機窿啦，咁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打開咗啦，咁佢裏邊係咁樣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哦，原來佢係，我以為佢係就咁一個 spike 啊，即係唔係即係唔使自己安裝，原來要自己安裝。咁佢應該係跟埋啲螺絲㗎啦，係啦，有啲螺絲嘅。
咁樣安裝咗先啦。好啦，咁安裝咗啦，咁都好簡單嘅，4粒螺絲。咁啊，其實靠呢個咁樣食死嘅。咁我開頭以為佢係一個密封嘅桶嚟嘅，即係唔係要我安裝嘅，但係原來係有靠兩塊嘅。咁其實佢都好，佢啲降水都幾好嘅。咁同埋佢呢個 spike 咧，即係唔係就咁得一條柱啦，咁佢仲有呢啲位啊，可以幫你食力嘅。咁其實佢個 recommendation 咧就係大家見到啊，揼到啱啱平咧，喺個草地嗰度咧就算㗎啦。咁我諗應該都係夠力嘅。佢呢個大概係可能都有40 cm 嘅，我諗有。係啦，但係就半米又應該未有嘅，半米可能會再多啲。咁但係因為佢有依個咁嘅翼啊，咁佢應該係幫你食到力㗎。咁即係總之你插落去咧，你係垂直咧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喺花園揾個位插。好啦，咁我個花園就係咁樣啦，大家見到啊。咁啊，而家養緊草啊，仲係養得唔係好靚，都係始終好似呢度咁樣一笪笪啊。呢個之後再搞啦。咁而家我會因為我呢度鋪咗磚啦，咁我會喺大概係呢個位度啦，就係揼落去嘅。咁唔好，因為我又唔想即係企到咁出晾衫啦，咁啊即係企喺呢個磚嗰度晾啦，咁啊企喺度一路轉。但係我又唔想太近呢度啊，因為如果你萬一好大風斜風咁啊，成個吹冧咗，或者佢翹起咗，連啲磚呢啲邊位啊，因為呢啲邊位係就咁下低咁樣啊，水泥沙咁樣落去啊，就冇呢度呢啲磚食得咁深嘅，咁啊好用。我就驚佢翹起嗰陣時啊，連呢啲磚都翹起埋，咁啊麻煩啦。咁但係我諗住咧，大概係可能離開咁多啦。咁應該都 OK 咯，即係咁多之後咩啦？好啦，咁我先會點做咧？其實咧，我之前都試過喺個花園度揼一支木柱啊。咁其實係有難度嘅，因為始終啲泥啊成啊係好結實嘅，即係唔係想像中話你一揼釘咁樣揼到落去嘅。所以咧，因為佢嗰個 spike 咧都好闊啊。咁我相信唔係咁易可以揼到。咁我會點咧？我會揾個細嘅木方揼咗一個細嘅一個洞先啦，一個窿啦。又未係一個洞啦，誇張咗。咁揼一個窿先，咁啊，可能係佢嘅2/3咁長啦。跟住再插嗰支嘢落去，咁樣我相信會易啲處理，同埋你會揼到一條係比較垂直嘅柱嘅。我相信咁樣做係會好啲啦。咁其實都冇咩工具嘅，即係你一定要有個水平尺啦。咁但係我相信你歪少少成都唔係太緊要嘅。咁你要有嗰個錘仔啦。咁應該普通錘都得嘅。都係如果你有呢啲膠錘咁啊，最好啲，橡膠錘。OK， 咁啊揼。哇！真係好費力啊！我唔知係我個後花園嗰啲地咧，可能係 clay soil 啊，好硬啊！最後咧用錘都唔得啊！嗰啲木方啊，全部俾我揼爛晒啊！好多碎啊，已經唔夠力啊！咁我點做咧？突然間靈機一觸啊！我後花園嗰陣時做咗個
咗啊，就係諗住愛嚟掛個稻草人啊，如果我種菜啊，用呢個大水泥啊，我嚟揼落去，好似打樁機咁樣啊，先至可以揼到落去，真係攞命啊！不過揼咗落去咧，都唔使旨意攞翻出嚟啊。其實你都可以攞出嚟啦，即係你掘走晒啲泥可以攞出嚟啦。但係非常之辛苦啊！等我揼多幾下，揼埋呢幾下。好啊，睇下得唔得啦而家。哇，深咗好多啦，差唔多啦。頭先我話同呢個平啊差唔多啦，好辛苦啊！哇，好彩有一嚿咁嘅嘢，如果唔係真係用錘仔啊，錘到天光都未得啊！呢嚿嘢嗰陣時嗱，zoom 俾大家睇，其實佢都係一支鐵柱嚟嘅。咁你話呢個可唔可以晾衫咧？就應該唔得，因為你除非你將呢嚿石屎嘅藏落去個泥嗰度啊，藏得深啲，跟住個泥你嚟到呢度，哇，好辛苦啊！好啦，嗱咁樣啦，咁或者我揼多一兩下。咁大家留意咧，就係佢呢度有4粒螺絲上啊，佢將呢兩邊咧係即係連接埋一齊啊。咁樣一路揼咧，嗰個螺絲都會鬆啊！大家要留意咧，真係不時咧要扭翻緊佢，咁樣先至穩健啊！好啦，咁我揼多幾下，扭翻緊，再扭啲緊螺絲啦。咁啊，揼多幾下就算啦，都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凍埋呢個架上去啦，咁就裝好啦。咁大家見到啊，嗰個成個 spike 啊，成個座咧就藏咗入去泥嗰度啦。咁好似我之前講啦，我就冇太近呢啲磚位嘅，因為我都係驚佢太大風啦，成個掘起咗。但係呢個嘅可能性都幾低嘅。而家我揼完呢個阻落去，就發現應該個可能性係極低嘅。OK，咁最難就係揼嗰個阻啦。當然要視乎你屋企嗰啲泥土嗰個質量啦。咁以我所知咧，有啲本地人咧，佢唔係揼落去嘅，佢直情係掘個窿做石屎嘅。咁我唔知咧係咪咁樣最穩陣啦，就應該係。但係就你做咗石屎，你就第一你嗰個阻你攞唔翻噶啦。咁可能佢諗住即係一世噶啦咁樣。咁當然我亦都有見過有啲二手放呢個架嗰啲出嚟咧，其實就係放嗰個座嘅啫。放個座都有嘅，亦都係淨係放呢個架嘅。跟住個座好似10零磅都買到嘅。咁你度啱嗰個呢條柱嘅大細咯。咁呢隻品牌咧就都幾方便嘅。其實佢呢度有咁多個窿啦，即係你就住邊個位就去調校高度啦。咁其實都算方便嘅，咁收起嚟都非常簡單嘅。咁佢撳住呢個啦，撳住啊！嗱，隻手指就唔好攝入呢個位度啊，都幾危險嘅。佢因為都有啲重量，雖然佢係鋁製啦，但係都有啲重量。嗱，撳住，佢其實都好鬆噶，係咪？咁都得嘅。其實你話我唔放咁大都得嘅。咁嗱係啦，佢自動會跌咗落去，因為佢本身都幾重下。咁樣拉緊噶。咁呢個就調校高度啦，緊係啦。咁
我諗係當你呢個低咗嘅時候咧，你呢個咧就亦都可以低翻啲啦，相對咁樣斜啦，咁其實都方便嘅。OK， 都方便嘅。咁我諗我都係會較翻高少少嘅。係啦。哦，但係要放咗呢個先啦。係啦，呢個較到最高啦。呢個咧就拉到最高啦。咁理論上咁樣係真係最可以掛到最疏衫嘅。OK。咁安裝就係咁多啦。咁最難就係揼嗰個嘢啦，同時間你要控制嗰個水平啦。OK， 咁我係咪絕對水平咧？咁我諗就唔係啦。不過咧，望落都係算垂直噶啦，360度望落去都係算垂直噶啦。係啦，咁都過得去啦。最難係嗰度啦。咁唯獨是一樣嘢咧，就係佢下低嗰個座啊，同呢個柱啊，佢係有少少虛位啊。咁我唔知係真係咁啊，定係點啊？應該都係。咁我就揾啲木方仔啊，頭先啊揼咗出嚟嗰啲咧，就攝一攝佢咯。咁等佢冇咁搖咯。係咯，就主要係咁樣啦。咁亦都可以唔咩嘅，即係你唔放落去都得嘅。咁都我又覺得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安裝呢個係咁多啦。咁多謝大家。